Suki 又幫你哋揾到筍盤啦。呢一個咧係全新裝修嘅。咁呢一度咧入戶大門啦，跟住你睇呢一個入戶花園，超級闊落啊，即係豪宅嘅標配。咁南北通嘅設計咧，你睇下佢呢一度咧，廚房三件套都幫你整好啦。呢一度咧就係其中一個露台咧。你平時可以向呢度即係曬啲衫啊、洗衫啊，都可以向呢一邊嘅。咁廳呢邊咧就幫你買咗梳化啦，電視就自己買啦，同埋咧係幫你做咗一個風窗嘅設計，咁樣咧就乾淨企理好多嘅。茶几啊，你睇下餐邊櫃啊都有啦，食飯嗰啲餐台都有啦。我哋睇下佢嘅廁所，其中一個廁所咧，嗱幫你裝咗馬桶啦。仲有就係呢啲，上手質感唔同啊！真係個馬桶仲係智能嘅。跟住呢度其中一個房間就床啦、衣櫃啦都整好啦。呢就房間咧就冇冷氣嘅，廳咧就幫你裝好啦。另外一個房間兩個睡房都係幫你做好衣櫃同埋床。窗簾嗰啲全部都有咧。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咁我哋主人房望出去個景咧就好靚嘅，係望到星辰花園外別墅嘅景。跟住主人房咧就冇擺床嘅，到時就要你自己買啦。跟住你睇下呢邊，幫你做咗兩個衣櫃啦，同埋主人房都係智能嘅馬桶，同埋主人房呢一個廁所咧就大啲咯，即係我覺得大啲咯，116平啦。南北通嘅設計全新裝修未入住，家私咧基本上都齊噶啦，除咗主人房啦。跟住廳呢度咧可以睇下，佢係幫你裝咗冷氣嘅。咁我哋呢一個咧係小米嘅冷氣。OK，呢度116平啦，南北通設計啦，3房啦。咁你覺得賣幾多錢適合呢？喺下邊評論區留言俾阿 Suki 咧。